大家好，今日係星期六。開始之前呢，聲明翻先，本集嘅內容純屬個人嘅經歷，與任何嘅宗教信仰活動無關，更不涉及任何嘅利益及商業活動。溫馨提示：節目內容涉及宗教信仰入邊嘅事，咁可能同你嘅認知會有多少嘅出入啦。咁而講嘅只係我個人嘅自身見解，如果唔啱聽嘅話呢，就當成古仔聽啦。咁 speaker 旁邊嘅牌仔啦，如果你哋都有古仔嘅話，可以揾翻邪婆幫手嘅。咁但係今日都請你哋安安靜靜咁聽啦，咁對你哋會比較有益。咁亦都希望大家一齊可以聽得開開心心。咁準備好呢，我哋今集就開始啦。咁今日呢，就想同大家分享翻個古仔嘅。咁到而家啦，呢個古仔啦，我呢仲係諗唔明一啲嘢嘅一個經歷嚟嘅。咁但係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啊叫做集思廣益一下啦。呢件事呢，就發生喺2001年嘅一個夜晚嚟嘅。咁啊日子年份呢，其實對我嚟講呢，係一個最容易忘記嘅細節位嚟嘅。即係如果你問我年份嘅話，我幾時生日啊，或者係其他人幾時生日呢，我通常都唔會記得嘅，所以我一定要 drop looks 嘅。咁但係點解我會記得呢一個年份呢？係因為呢嗰一日呢，就同一日啊嚇，係發生咗一件世界級嘅大事嘅，就係911啦。咁今集呢，就唔係講911，咁而係我當晚睇緊嗰個電視節目嘅時候呢，我記得好似係百萬富翁啊，係咪陳啟泰嗰陣時啊？咁嗰陣時咧，無端端講緊一件咁嘅事啦，咁啊插入咗911嗰個單新聞嗰度。咁同時間呢，阿基嗰陣呢又同我講緊另一樣奇怪嘅事，所以我就好記得呢一件事係發生喺嗰一日，2001年嘅9月11號啦。咁阿基原本講緊乜嘢呢？其實我嗰下我其實我都真係唔係好記得佢講緊啲乜嘢。咁亦都冇心去聽啦。咁而佢自己本人講下呢，其實咧都俾嗰段新聞咧帶走咗個話題噶啦。咁直到隔咗2日之後，即係大概13號嗰一日呢，相同嘅時間啦。咁佢突然之間呢，又再醒起呢件事，咁啊又再同我講翻。佢就話啦：喂，頭先呢，我洗頭呢，洗手間嗰陣呢，好似聽到一啲好特別嘅聲啊。咁我話：你聽到啲咩聲？咁佢話佢聽到有人拉二胡咁樣。咁我話吓，咁犀利，夜媽媽成10點鐘噶咯。咁阿基咧就話係咯，我一路洗緊頭，咁一路聽到嗰度咿咿嗰啲咁樣嘅聲係咁拉，咁應該係練習緊啦。佢話好難聽噶嗰啲聲。咁我聽到佢咁講，我咪入去個洗手間嗰度，咁啊睇下同埋聽下感受到咯，聽下哇邊度拉呢吓咁嘢。咁擾攘咗一輪呢，咁其實都揾唔到啦，唔知道邊度有呢啲咁嘅聲咧。咁我話可能係咪啲水喉聲咋？咁因為揾唔到任何源頭啦，咁我覺得可能係啲水管老化啩。咁跟住冇事，咁我咪自己翻屋企咯，都夜啦嘛。咁啊講翻清楚少少先啦。嗰陣呢，我哋呢係住喺斜對面嘅鄰居嚟嘅。有陣時呢，我係會去佢屋企嗰度 hea，有陣時呢，佢呢又會喺我屋企度 hea 咁樣嘅啫。因為呢，距離好近啊，近到咁嘅關係呢，從來都唔需要即係唔存在住出完街之後邊個送邊個翻屋企嘅嗰種關係嘅。咁其實呢，都真係好方便噶。咁不過如果鬧交就真係麻煩啲嘅。咁嗰一晚呢，我哋翻到屋企之後呢，我自己翻到屋企之後呢，咁啊打算沖個涼咁啊瞓啦。咁啊沖涼嗰陣呢，我都有諗起啱啱佢講嗰樣嘢，咁啊留意下係咪真係會有人拉二胡啊咁樣啦。咁但係沖咗成個涼嘅過程都完全 feel 唔到，冇。後來我先發現啊，原來呢，佢問呢個問題之前呢，呢個情況呢已經係發生咗一段時間嘅啦。咁不過呢，嗰晚咁啱我喺佢屋企，佢先至講嘅啫。咁其實咧當時呢，佢真係以為係嗰啲水管啦，即係我哋啦，唔係就係佢啦，以為啲水管聲啊係老啊舊啊之類啦。咁啊真係冇去正視呢件事，咁啊所以不了了之。咁啊過咗幾個月，咁啊有一日啦。咁我哋咧就一齊去旅行，咁啊去泰國旅行嘅。咁啊同一樣嘅事咧又再發生喺酒店嗰度。咁嗰陣咧大約係夜晚9點左右啦。咁我哋行完街啦，咁啊翻到酒店啦，咁啊坐咗喺個小餐台嗰度休息緊嘅時候咧，咁佢就話佢自己要去洗手間，咁啊沖個涼先。咁佢咧就閂埋門啦。咁啊大約幾個字咧就聽到佢喺個洗手間裏邊嗌我啦。咁我最初以為佢應該係唔記得拎嘢定係點樣，我叫我幫佢拎啦。咁行到埋喺洗手間嗰個門口嗰度呢，就聽到佢話啦，佢話喂，你入嚟聽下咁樣。咁我咪入去咯咁。
開門嗰下呢，其實已經係煙霧瀰漫噶啦，即係啲熱水充斥住晒成個房間嗰啲蒸汽嘅。咁我見佢應該係洗緊頭啦。咁跟住佢就同我講啦，就話喂，你試下企喺嗰個花灑位嗰度啊。佢話你聽下咁，咁啊聽唔聽到啊？咁啊的而且確，我係聽到有啲好似真係嗰啲拉二胡嗰啲咁嘅聲。話似拉二胡啫，咁其實呢，真係實質呢，就唔係真係拉二胡，係似係嗰啲拉嗰啲金屬嗰啲喉管嗰啲聲，真係似嗰啲聲。咁我話啦，你之前喺屋企同我講過話嗰啲聲係咪就係呢啲啊？咁阿基就點頭啦，就話係啊咁。原本你話佢係水喉聲，我都信你嘅。咁但係冇理由㗎。咁而家嚟到泰國都仲聽到嘅咁唔通屋企嗰條水管同呢度嘅構造係一樣？咁定係有啲其他邪嘢啊？咁樣佢咁問我啦。咁我當然就第一時間就梗係同佢講話用科學方向去諗咗先啦。正路都唔會第一時間去諗有冇鬼神噶嘛。咁況且啦，我又真係睇唔到，咁我就話啦，可能啲水管嘅設計差唔多啩，又或者可能啲水管係咪啲舊樓嘅問題啊？嗰啲即係啲迴響啊。咁阿基話。真係好恐怖喎，唔知係咪呢？咁咁第一晚咧喺泰國嘅酒店嗰度呢，就係咁樣過咗啦。咁第二晚呢，佢就冇洗頭啊，唔知啦。咁去到第三晚呢，佢又再洗頭呢，就有相同嘅情況。咁但係你連續3晚我沖涼呢，到我沖涼嗰陣呢，我又唔覺喎。咁點解嘅呢？咁我就同佢講啦，咁不如你洗一次頭，我企喺你隔離啦，咁樣咁啊睇下我聽唔聽到咁。咁當年係阿基小姐嗰把頭髮呢，就未去到好長嘅，咁但係都已經過咗膝頭哥噶啦。咁洗頭嘅時候呢，咁佢呢就唔係企喺嗰個花灑嗰度洗嘅，佢係企喺即係佢唔係企喺企缸嗰邊洗嘅，佢呢就企喺嗰個洗手盤嗰個呢，即係洗面盤嗰邊嗰度洗嘅。佢係會將佢嗰冧頭髮呢，就放晒喺嗰個星盤嗰度，即係嗰個盤啊，唔係星盤啊，嗰個洗面盤個瓷盤嗰度呢，就好似人哋洗衫咁樣啦，喺度洗嘅。咁我唔知道呢個方法係咪乾淨啲啊，定係長頭髮嘅女士一向都係咁樣洗頭啦。咁即係佢呢係會開盆番梘水喺度浸住啲頭髮，咁然後呢就做 facial 啊，做面部護理。咁跟住呢，就到塊面搞完啦，跟住佢就會攞起啲頭髮，咁咧就喺度沖噶啦。咁啲水位呢，即係過咗水位嘅時候呢，個洗手盆嗰度呢咪有個去水位嘅，即係個高啲嗰個去水位啊。咁佢啲水呢就會喺嗰度流走噶嘛。嗰個設計係防止你整濕個地下噶嘛。咁嗰啲水咪流咗去嗰個去水位，流出去嘅時候呢，好明顯呢，嗰一下呢，我就聽到嗰啲拉拉扯扯嘅聲音啦，即係佢拉二胡嘅，所謂拉二胡嗰啲聲音。咁你話係咪真係好似拉二胡呢？咁呢下呢，我又真係覺得越聽越似係嗰啲金屬嗰啲摩擦聲，又似係嗰啲水呢一路流落去嘅嗰啲回響嘅聲音，咁會令人骨痹嘅，即係嗰種拉鐵嘅聲音。咁我唔知道咁樣形容大家明唔明？好清脆嘅，咁我就咪控個頭埋去聽清楚啲咯。好明顯啦，呢一種聲音呢，即係拉二胡嘅，所謂拉二胡嗰啲聲呢，就係呢個位置發出嚟。咁嗰個原點揾到啦，咁咪唔使驚咯。咁而呢個解釋亦都非常之圓滿啦。咁但係當我抬起頭嘅時候呢，咁我就再望住鏡入邊嘅嗰個阿基呢，咁佢呢個情景就好似有啲唔同咗。咁我當時呢望住佢嘅情況呢，係經過塊鏡嘅倒影望住阿基嘅。咁佢呢係耷低個頭望住嗰個去水窿。咁而佢左手邊呢，即係佢嘅左手邊啦嘅耳仔嘅位置呢，有一隻唔屬於我哋嘅手存在咗出嚟，沿住佢耳仔背一路掃住佢啲頭髮，直到去佢個後腦唔見咗。咁我非常清楚睇到呢一幕嘅，因為嗰隻手呢係唔同顏色嘅，同我哋係一種焦黑色嘅顏色嚟，好似染咗色嘅顏色嚟嘅。咁我望住呢隻手呢，喺鏡入邊消失咗嘅時候呢，我都真係打咗個冷震。咁而阿基呢，又覺得冇乜問題啦，唔覺得啦，亦都睇唔到，唔知道有嘢掃過佢耳背啦。咁因為佢係麻瓜嚟噶嘛，真係完全睇唔到。咁我話啦，我想睇晒你洗晒成個頭先至出翻去啦。咁在阿基而言，咁梗係冇所謂啦。個男朋友咁細心係嘛，梗係冇好啦，有人陪佢洗頭。咁成個頭洗頭嘅過程呢，
啲水呢係不停咁樣由嗰個水窿嗰度流走噶嘛。咁同時間呢，亦都不斷發出嗰啲拉拉扯扯嗰啲金屬聲。咁我呢就企喺佢隔離，大概一個身位咁上下嘅距離啦。咁啊挨住嗰個企缸嗰塊玻璃，咁就望住一個最嚇人嘅情景就即將發生。咁啊，除咗阿基一對手喺度捽緊佢個頭之外呢，即係嗰盤頭髮之外呢，咁有另一對黑色好尖嘅手呢，亦都不停咁樣由佢頭殼頂一路係咁樣，好似幫佢洗頭咁樣，一路捽到佢後頸，就好似好多人，好似有多咗個人，係咪好多個人？有多個人幫佢洗緊頭咁樣。咁我望住呢個情景呢，只能夠默默咁樣誦經啦。咁我都冇第二樣嘢做，佢識做噶啦。咁唔知道係誦經嘅效果有效啊，定係啱啱時機咁成熟，成個洗手間呢，就喺我個視覺嗰度突然之間呢，拉到好長，好似變咗形咁樣，就好似變成一個超級魚眼鏡一樣，成個人暈一暈啊！成間房個燈光呢，亦都黑咗一下，就好似盞燈閃咗一下咁樣，眼前嘅所有景物都突然之間調轉晒一樣。嗰種調轉呢，好似係喺塊鏡入邊望翻出嚟嘅情況一樣。我望住鏡入邊耷低頭洗緊佢住頭髮嘅阿基啦，咁我望住佢嘅背脊啦，我企喺浴缸嗰塊玻璃嘅側邊咁樣嘅亦都見得到。咁係咪好神奇呢？呢個視覺嗱，理論上呢，我唔會喺塊鏡度望到自己噶嘛，因為個角度係唔啱嘅。咁我第一時間就發現，我前面唔夠2個身位嘅呢位耷低頭洗緊頭嘅呢位阿基呢，佢隻手由手臂去到手腕露出嚟嘅地方，全部都係黑色嘅，同埋佢啲手指呢，好長又好尖。咁我即時就意識到啦，應該係入咗去人哋嘅世界入邊，應該係去咗塊鏡入邊添。咁鏡嘅另一邊先至係我哋真實存在嘅地方。咁鏡嘅入邊啦，另一個世界，我望住呢個女人，我話你係邊個？跟住呢個女人呢，冇理到我，繼續去洗頭。我就問佢啦，我入得嚟呢度，你應該係對我有啲訴求啊，你先至叫我入嚟嘅啫。你都纏繞咗佢咁耐啦，一直咁耐，究竟發生咩事呢？你有啲咩嘢講嚟聽下咁樣。咁我見到呢個女人呢，隻手當時呢就洗下頭呢，就停低咗。咁佢慢慢咁企翻直個人，就喺佢企直個人嘅嗰個時候呢，咁啲頭髮咪開始由水入邊拉翻出嚟咯。拉出嚟嗰下呢，嗰啲好刺耳嘅拉扯金屬聲呢，就同時亦都出現咗。原來佢啲頭髮離開水面嗰一下呢嘅聲音呢，就係嗰啲拉二胡嘅聲音。咁亦都留意到啦，佢個水盤個頂位嗰個位呢，原本有水去水窿噶嘛，咁佢呢一邊呢係冇噶，咁即係話啦，佢啲水係不停咁樣流落地下嗰度。咁我沿住啲水一路望落去呢，我見到佢連隻腳都係黑色嘅。當佢完完全全企直咗個人，一直咁企喺度嘅時候呢，其實已經同鏡入邊嘅嗰位阿基呢，已經完全脫離咗嗰個聯繫嘅。因為我見到鏡入邊嗰個人呢，仍然都喺度洗緊頭。咁呢一個女人企直咗，擰個身過嚟望住我嘅時候呢，佢啲頭髮係直接搭住晒佢塊面嗰度，因為濕咗水噶嘛。咁就好似午夜凶鈴入邊嗰位貞子咁樣。咁佢就話啦，佢啲頭髮好長啊。呢把聲呢，唔係女人聲嚟噶，係男人聲嚟噶。咁咪繼續講咯。我一直聞住佢啲頭髮好香啊，我好羨慕佢有咁香嘅頭髮，又長又多又黑。跟住佢就抱起洗面盆裏邊嗰啲頭髮啦，好似好珍惜咁樣喺個心口度攬住。咁我當時見到個心諗，真係好變態呢件事。咁仲即係嗱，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啦？我講過啦，同靈體溝通係唔係用把口噶嘛？即係有陣時呢，我嗰陣時仲好後生啊吓。咁有陣時呢，即係個心諗嗰樣嘢呢，你唔覺意會諗咗出嚟嘅。咁對於靈體溝通嚟講呢，真係控制得唔係幾好嗰陣。咁一個唔覺意將嗰句嘢都講埋出嚟。咁眼前呢位靈體聽到我咁講啦，聽到我話佢好變態啦，咁佢就反應好大啦。咁佢就好突然之間好大聲咁話，佢話根本就係佢勾引我。係佢用住咁香嘅氣味嚟引誘我，喺我喉嚨頂嗰度上上落落，
吞又吞唔到落去，係呢個女人吊緊我胃口，係佢嘅問題。嗱，靈體講到呢句嘢嘅時候呢，咁佢身形同時間呢亦都有少少唔同咗，佢下身開始脹大到近倍半咁滯。咁原本佢着住同阿基一樣嗰啲連身睡裙嘅，咁佢件衫亦都賺到爛咗，露出一個好大嘅大肚腩，四肢好瘦啦，條頸好幼，十足十漫畫呢嗰啲畫出嚟嘅嗰啲公仔咁樣，嗰條頸嘅粗度同佢嘅手腕差唔多粗嘅咋。嗰陣時呢，一眼睇落去就認得出噶啦，就係嗰啲餓鬼嘅形象嚟嘅。咁至於係邊一種餓鬼呢？大家可以喺留言區度討論一下啦。嗱，咁講翻當時先啦吓。咁我望住佢講啦，我就話你冷靜啲先。有樣嘢呢，我要搞清楚嘅。你意思係你一直都喺佢身邊？咁呢隻餓鬼呢，好唔客氣咁同我講，佢話最麻煩嗰個就係你，成日阻頭阻勢阻住晒。你睇下佢幾多肉汁，一定好好味。就係你啊！你搞到佢成日都卡喺我喉嚨頂嗰度啊！喂，大家等等先啊！我話赤婆可唔可以幫我掟咗阿心出街先啊？即係掟出房先，唔好騷擾住我先啊！唔該。啊，原本頭先都有一下佢扯支咪噶啦，我都算噶啦，唉，我都諗住 cut 走嗰段，不過唉算啦，而家都講埋出嚟啊！阿心頭先咧，阿心仔咧，頭先佢好緊張，聽到係我講翻邊先，講翻呢度先啊！講到邊度啊？啊，嗰隻鬼話阻住佢揾食啊嘛吓。咁跟住呢，我就話啦，人鬼本來都唔相干噶啦，你邊度嚟嘅執念要食佢呢？佢一定要俾你食嘅咩？咁餓鬼呢就冇再同我講嘢，咁佢撥開遮住佢塊面嘅嗰啲頭髮，咁啊我好清楚睇得到啦，佢頭上邊嘅嗰啲頭髮呢，係佢自己頭髮嚟噶嘛，一路生出嚟嗰啲髮尾呢，一路抌落去佢自己心口上面，佢抱住嗰堆嘢啦，跟住去到佢髮尾呢，其實呢。個髮尾就唔係喺個水盆嗰度嘅，亦都唔喺佢心口嗰度，而係喺佢口入邊。佢成個情景就係食緊佢自己啲頭髮咁啊！咁我根本就係見唔到佢對眼嘅，我就係見到佢用一對好黑色、焦黑色嘅手咁樣喺佢個口嗰度不停咁扯佢啲頭髮出嚟咯。跟住一路扯就一路聽到嗰啲扣喉反搓嘅聲音啦。咁佢就會拉佢啲頭髮出嚟嗰一下呢。嗰啲刺耳嘅聲音呢，即係嗰啲金屬聲呢，又再出現。咁佢不停咁樣拉個口嗰度，拉出嚟嗰啲頭髮呢，一路講嘅話好辛苦啊，好辛苦啊咁樣。我望住佢呢，就結咗個手印啦，咁啊讀住大悲咒。咁我唔係想制衡佢啲乜嘢嘅，我係想佢舒服少少，好過啲咁樣啦。咁跟住呢，就有把聲啊，就同我講喺我耳仔邊響起，佢話冇用噶，你出翻嚟先啦咁。咁跟住呢，又再天旋地轉啦，咁啊轉一轉就暈一暈，又黑一黑咁樣。咁我翻到去鏡嘅另一邊啦，咁啊醒翻啦。咁啊呢一邊嘅廁所呢，一切都好正常翻晒啦。咁阿基又繼續洗緊佢個頭啦，咁好似時間冇停頓過咁樣，冇經歷過一樣。咁鏡入邊嗰個倒影呢，亦都冇乜異常。咁同樣都係阿基嘅倒影。咁嗰一晚呢，我冇再見到嗰隻餓鬼。咁而呢個拉二胡嘅聲啦，阿基亦都之後冇再同我講過。之後我亦都完全唔記得咗，冇咗呢段事啊。咁直到大半年之後啦，有一晚咁我同朋友出去飲嘢喎。咁我嗰個係一位外國翻嚟嘅朋友嚟嘅。咁啱呢，又係講起佢夜晚屋企呢嗰啲舊屋啊，嗰啲舊樓啊，外國特別多咁啊，用木起嗰啲呢。咁啊夜晚出去廁所嘅時候呢，就會聽到啲水喉共振嘅聲音嘅。尤其是佢係住嗰啲比較舊少少嗰啲 apartment 呢，咁佢呢樓上樓下開水喉呢，佢一定聽到嗰啲震聲，咁啊特別應聲添。咁唔知講開啲乜嘢啦，突然之間又講起呢一樣，咁跟住我就醒翻起阿基嗰件事啦。咁嗰晚呢，就唔係好夜嘅啫，我去完飲嘢之後大概係10點零鐘就翻到屋企。阿基應該係未瞓嘅，咁我打個電話俾佢啦，咁啊問佢近排洗頭仲有冇聽到啲拉二胡嘅聲啊咁。咁阿基就好直接咁話，不嬲都有噶啦咁樣。咁我話咁你唔同我講嘅？阿基話咁之前咪同你講過咯，話啲水喉聲啊嘛，咁每日都係咁樣噶啦，咁唔通我每日都同你講咩咁？咁都係嘅，又係喎。
咁我即刻又毛管動啦嚇，動起晒。咁我係喎，咁啊諗翻起嗰晚酒店嘅事啦。咁啊臨離開嗰塊鏡嘅時候，我仲記得啦，嗰把聲同我講過話，你出翻嚟啦，冇用㗎咁樣㗎嘛。咁我差啲唔記得咗呢件事，亦都冇 find out 到嗰把聲喺邊度嚟。咁我當時第一時間就會諗，呢把聲會唔會係嫌美呢？咁但係呢，最後發現又唔係佢嘅。咁我諗下諗住第二日啦，假期嚟噶嘛，第二日係假期。咁啊，趁住朝頭早，咁啊先至再處理呢件事。咁翻到屋企當晚呢，我沖完涼就瞓啦。但係當晚呢，就發咗一個夢，喺夢入邊呢，就見到一個男人，咁佢係踎咗喺個地鐵站口對出一笪地下嗰度，係嗰度灣仔地鐵站嚟嘅。今日拎住一個發泡膠杯咁樣就喺度，定係紙杯呢？即係總之白色嘅嘢啦。咁就喺個地下度行乞咁樣嘅。咁個男人呢，就地中海，咁啊頭頂冇乜頭髮噶啦。咁但係側邊同埋後邊呢，就留咗好長嘅頭髮。咁啊，但係都叫做好稀疏咁樣啦。咁每次有車經過嘅時候呢，佢啲頭髮呢都好似嗰啲風中勁草一樣嘅，步驚雲咁款嘅。咁我當時呢，就喺灣仔地鐵站行緊上地面嗰度。咁啊，一眼就見到佢嗰個頭殼頂，咁啊見到佢靜一靜。咁啊，我見到佢嘅時候呢，佢對眼好紅嘅，好似係飲咗好多啤酒，眼白好濁好黃嘅，皮膚好灰褐色，咁對腳好腫啦，仲好似有啲糖尿定係唔知點樣有少少爛肉嗰啲呢，滴晒紅藥水，包晒膠布，包晒紗布，好腫好脹好粗嗰種嚟嘅。咁佢就坐咗喺對面馬路嗰度啦。咁啊，紅色欄杆前面嗰個位置，即係大概嗰個位啦嚇。咁但係個情景有少少唔同嘅。咁我繼續講，你大概會明噶啦。咁我一直行上去地面嘅時候呢，咁啱呢就有個中年嘅男人呢，就喺佢嗰個落地鐵站啊，同我同一個位置，我上啊嘛，佢係落啊嘛。咁撞到應一應。咁嗰個叔叔呢，就係一個好典型嘅嗰啲上班族樣嚟嘅。咁啊，淺藍色恤衫配深藍色嘅冷背心。襯條深灰色嘅長西褲，着住啡色嗰啲卡士皮鞋嗰啲呢，即係嗰啲好似做會計嘅樣嗰啲咁樣啊。咁啊，戴住一副好粗框嘅眼鏡嘅方形眼鏡，成個成哥咁款啦。總之係咁啊，因為呢迎頭相撞嗰下力呢，即係我真係同佢撞到正一正啊，認一認嗰個力呢，真係都幾大。咁呢個叔呢，又唔夠我噸位啊嘛，咁啊成個俾我撞開佢啦。咁啊向後跌，咁啊跌出去個站外邊添。咁我咪梗係即刻扶翻起佢啦，咁仲同佢講唔好意思啊，對唔住咁。咁呢個叔叔亦都冇乜表情，咁亦都冇講過唔緊要啊，冇乜嘢啊，即係好痛啊，乜都冇講過，哎呀之類都冇講過，一句聲都冇出。咁啊起翻身，戴翻好副眼鏡，撥一撥嗰啲條褲咁樣，咁就繼續落翻去地鐵站，繼續佢自己嘅行程咁好似見我唔到一樣。咁但係呢，地下上邊呢，就留低咗一份佢跌低落嚟嘅報紙。咁我見到嗰個報紙個年份呢，係一份明報嘅報紙嚟嘅。咁上面寫住1987年2月18日，1987年啊嚇，唔通我發夢穿越嗱？冇呢啲劇情㗎嚇，你哋唔係睇緊《尋秦記》啊嚇。咁純粹係見到嗰份報紙寫住1983年嘅啫。咁我離開咗地鐵站，其實呢嗰啲地方我已經唔係好認得㗎啦。見到嗰啲電車路啦，咁仲見到龍門啦，咁同埋好多中巴行過咁。我見到呢啲好signature嘅路標咯、地標咁嘅嘢咯。咁唔知點解呢，要發啲咁嘅夢嚟到呢一度。咁啊，成個夢呢都係漫無目的咁樣行嚟行去，兜兜轉轉，又翻返去地鐵站，跟住又見到嗰個風中勁草嘅步驚雲。咁行翻落去地鐵站嘅時候呢，地鐵站又特別黑。咁同時間我亦都聽到身後邊有拉二胡嘅聲音。咁所有嘢都好似好有關係，但係當時我完全諗唔明。咁我望翻轉頭，其實已經睇唔到噶啦。我就後尾就醒翻。咁啊，基本身呢係一個超黑仔嘅人嚟噶嘛，大家都知噶啦，係咪？我講過好多次啦。咁但係同一時間佢亦都係個超幸運嘅人嚟嘅，每一次都可以逢凶化吉嘅。咁我都唔明點解佢可以活到咁長時間嘅。呢句說話係有啲奇怪，但係又唔知點解啱啱地係咯。咁啊，朝頭早呢，我就食咗個早餐啦。咁啊，行咗過去阿基屋企嘅時候呢，就敲咗下門。咁啊，等開門嘅期間呢，咁我就突然之間發覺呢，我身邊呢就多咗個人企咗喺度，就係嗰個呢地鐵站俾我撞到個人仰馬翻嘅嗰位成哥。咁佢呢就企喺我隔離呢，就陪我喺度等門咁樣啊，等人應門咁樣。咁好明顯佢係一個靈體啦，係咪先？無端端出現，仲喺我夢裏邊發現出現。
咁而琴晚呢，我見到佢應該都係關佢事噶啦，應該係佢想我見到佢嘅一件事啦吓。咁我話：咦，先生你邊位啊？咁阿成哥冇應過我噶，咁亦都好沉默噶，好似成個夢境入邊呢，都唔噶，一句嘢都冇講過。咁但係呢，我就好肯定佢係聽到我講嘢嘅，因為我問完佢嘅時候呢，佢係耷低一少少頭，托一托佢副眼鏡，即係呢啲小動作邊呃到人啦，係咪？一定聽到啦。咁阿基開門嘅時候呢，我就同佢講啦，講翻之前發生嘅事，即係之前呢喺酒店入邊見到嘅嘢啦。咁當然會俾佢散咗大餐啦。咁即係話我當時又唔講，之後又唔幫手，又冇做嘢咁樣啦。咁啊隔咗好耐先至講啊。咁跟住我就話我唔記得啦咁樣啊嘛。咁擾人咗一陣啦，我就入咗去佢嘅洗手間。咁我就見到阿成哥咧就烏低身，就望住嗰個水渠口。咁又係托一托佢副眼鏡。嗱，雖然佢一句嘢都冇講過，但係所有嘅身體語言咧都好明顯㗎啦。咁佢就好明顯叫我去望一望個渠口啦。咁個渠口實有古怪啦嘛。咁跟住咧，我就用螺絲批咧就開咗嗰個去水渠嗰個口咧，咪有粒螺絲嘅，打開佢咪開得到下邊嗰個去水位嘅。咁一抽出嚟嗰下咧，哇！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清潔過嗰個位啊？嗰個下咧抽出嚟一個情景係畢生難忘，即係有一抽咧好巨型嘅頭髮咧掹晒喺嗰度，咁連埋嗰啲梘液啊、污糟嘢啊，仲有啲嗰啲潺啊，即係一堆嘢咁樣抽出嚟，仲要係咧抽極都仲有嘅。即係大家諗下，阿基小姐嗰個頭咧，即係佢啲頭髮啊，其實都已經去到膝頭哥啦嘛。咁依照一個人嘅正常新陳代謝嗰個，一不停係咁喺嗰度洗頭，不停係咁樣甩頭髮落去嗰個位咧，個抽嘢儲咗幾耐咧唔知。咁我要即係用尖嘴鉗嗰啲咁樣嘅工具咧，去扯嗰堆嘢出嚟。咁雖然啦，有咁大抽嘢喺裏邊，但係個去水又真係冇問題嗰度好嘢，又真係好神奇。咁啊，直到將啲頭髮抽晒出嚟，同啲污糟嘢都拎晒出嚟啦。跟住我咧就聽到嗰個水渠入邊咧就發出嗰啲咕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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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啲咁嘅聲啦。咁在阿基而言呢，呢啲聲音應該係嗰條渠通咗啦，舒服晒啦咁樣嗰啲聲啦吓。咁啲水流走晒啦嘛。咁但係而成哥個樣話俾我知咧，佢好滿意，佢望住我笑一笑，點咗下頭，拍咗我個膊頭。咁佢就終於用佢把聲咧就同我講咗句做得好。咁轉身咧就離開咗。喂，即係嗰啲咕嚕咕嚕咕嚕聲咧，對我嚟講咧就好似餓鬼咧食唔到落去嗰啲嘢卡住喺喉嚨定咁樣啊！我第一時間就係諗起呢一個咁嘅情景，咁啊扯翻出嚟嗰一下咧，咁就啲嘢通晒舒服晒咁，即係唔知係咪係咁嘅感覺啦。我聽到我自己認為係咁樣啦，因為我見到喺酒店裏邊見到啲咁嘅嘢啊嘛。咁唔知道一個人有幾黑先至可以遇到呢啲事啦。我真係連水渠入邊有少少污糟嘅事都可以牽連到去餓鬼埋身嘅咁。嗱，渠就通咗啦，阿基嘅洗頭方式咧亦都改變咗嘅。咁佢就唔夠膽再喺嗰個水渠上面嗰度直接洗頭啦，即係嗰個水盤上面啦。咁每次斷髮其實都執翻晒出嚟啦。咁我仲記得嗰次咧，佢即刻走去剪頭髮啦，剪翻短啲，就話驚啦。咁總算係叫做發現得早啦，呢一次咁嘅事叫做有驚無險。但係嗰啲二胡聲之後咧，亦都冇再出現過啊！即係嗰次我通完條渠之後就冇事。咁到而家啦，咁其實咧都唔係好明白咧，我點解會遇到呢隻鬼嘅？咁同埋阿成哥係咩關係咧？我就亦都唔知道。咁我要重新翻一次咧，就係我講呢位成哥咧，係我夢入邊灣仔站撞到佢人仰馬翻嘅嗰個成哥，唔係阿超人，唔係阿成哥吓，唔係嗰個成哥。講到順晒口，大家以為係我講咗嗰個啊。咁我自己咧到而家喺度諗翻咧，都有句說話嘅，即係都有一句說話就係，即係發現毒蛇出沒嘅地方咧，總有一啲解毒嘅草藥噶嘛。即係呢句話咧，又真係錯唔晒嘅。咁當然要小心，唔好俾蛇咬到先啦吓。咁放翻喺發現餓鬼嘅附近呢，就應該係必定有啲相生相克嘅嘢咁樣啦。我唔知係咪啊？我突然之間咁個腦裏邊諗到呢樣嘢。我最唔確定嗰樣嘢呢，就係嗰位風中勁草嘅步驚雲，就係咪就係鏡入邊我見到嘅嗰隻鬼呢？咁但係感覺上，因為個氣息同埋嗰個氣場上面非常之相似。咁而嗰位成哥會係咩嘅角色呢？即係我到而家呢，我問阿嚴美都好啦，佢哋都答我唔到。咁係步驚雲嘅善良嘅一面，屬唔屬於？係咪佢嘅另一面嚟呢？咁定係一個唔知邊度嚟嘅幸運之神呢？點解會無啦啦嚟
引到嚟呢隻餓鬼呢？我自己其實都一頭霧水嘅，尤其係嗰個夢啦。因為點解我會講呢個夢，就係我自己即係中途我都發咗好多夢，就係喺嗰件事入邊我都發咗好多夢，但係呢個夢係最突出，亦都我覺得最可疑，我亦都解唔通嘅一個夢嚟嘅。即係點解會俾我睇嗰一幕呢？一定有佢原因噶嘛。因為我愚鈍啦吓，未能夠理解得到、解拆得到。咁希望大家歡迎大家留言，表達下你哋嘅意見啦。其實我仲有好多阿基呢啲咁嘅無厘頭嘅遭遇嘅，即係好似冇頭冇尾，但係又好似好恐怖咁樣嘅遭遇。咁呢啲其實都係小菜一碟啦，對於佢嚟講係小菜一碟啦。其實話時話，我仲未肯定我見到嘅嗰隻鬼係咪真係餓鬼，外形上係咯，外形上肯定係咯，但我唔知佢係咪真係。希望大家聽得開心啦。赤婆可以俾翻阿心仔入翻嚟啦，唔該。中意今集請 like、share、subscribe，我哋下集再見，拜拜。